请张开美丽的心，将快乐来相分。一齐嚟噶，多唔多啊？挥下手啊，好好啊！因为其实今日见到有啲人同屋企人一齐嚟，我觉得好感动嘅。喺我自己成长嘅时候，我见到好多我嘅朋友或者系我嘅同学，都曾经因为无论系性倾向嘅问题啊，或者同志嘅平权嘅问题啊。會同屋企人有好多嗌霎，有好多紛爭。咁今日晏晝嚟到嘅時候，見到好多哇，一家大細帶埋啲小朋友嚟，有啲就係年青人。咁我覺得嗰個 vibe 好好啊，即係大家可以喺童年嘅時候就可以同屋企建立一個喺呢一個議題上邊咁好咁和平嘅一種氣氛，我覺得好幸福。頭先喺後台，我媽咪都有嚟。咁啊，我媽咪係一個。即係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基督教嘅好強烈嘅基督教嘅一種家庭裏邊成長，但係佢都對呢一個議題好開放。咁我都覺得自己好幸福，擁有咁樣嘅家人。我希望即係香港呢個社會裏邊，亦都有越嚟越多咁樣嘅家人。希望即係我哋可以 spread the love to all religions。
and all people. Love is love. 今晚我哋將呢一個好好嘅 vibe， 我哋唔好只係留喺今晚度。送埋最後呢一隻歌俾大家，都係我哋重新嘅編曲，盈盈地咁唱咗佢。好。Summer of Love。不起这冲击，恋爱高温令我乏力，心心内亦在流汗的人身边找到亲爱的人，迷迷惘还偷偷看，我不懂怎去解释，当你一起焕发热力，甜蜜热浪，我未的甜蜜，亲爱的人迷迷惘，偷声歌，虚伪了冲击，烧了不息，写了欢聚，大爱火光洒一片金色，也地人足迹，泛滥醉的心情已多。仿佛这向爱火的中央，你跟我也发光，热浪浪再接浪，你心中我心中探访。Yeah， 一起的酒醉，热爱火猛，像在追忆跟你相识，一见倾心是你魅力，从梦内寻寻觅觅，可与你相识令我乐极，人迷迷惘醒醒觉，只想你珍惜是我心迹，情是为谁火烘，每一天跟踪着你足迹，热情力量是无法去挡，这个 summer of love， 火火烫。